各位，我嚟到網紅嘅熱愛打卡點古龍園中食個 lunch 先，咁先有體力陣間去古龍峽瀑布嗰度打卡影靚相行山啦。各位睇下我哋嘅午餐，好好味㗎。我哋而家準備搭呢個shuttle bus就去古龍峽瀑布啦。我嚟到雲天波把啦，真係好期待，唔知會見到啲乜嘅咧？哇！呢隻咩嚟㗎？我見到媽媽下面好驚嘅樣。我哋快啲趁佢未發現，快啲趁佢未發現，我哋走啦，走啦，避開咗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前面嗰條咩嚟㗎？好似係蛇嚟㗎，佢好似未發現我哋就好彩。哇！見到啦，快走啦！大家見唔見到我隻恐龍入邊啊？大家記住嚟打卡影靚相啊！大家見唔見到我同爸爸喺隻手上面啊？你哋可能有啲擔心，但係其實做落去唔係好驚㗎咋。記住嚟打卡啦！大家見唔見到我哋下面嘅風景好靚啊？呢兩張相真係一個好好嘅打卡地點嚟㗎，一定要嚟打卡啊！我哋而家準備喺西貢酒店梯啦，真係好期待啊！開始啦！得啦，全部俾晒我，全部收㗎啦嚇，可以㗎啦，上去啦，得㗎啦，上。我哋準備上玻璃橋啦，真係好期待啊！今日因為落雨啊，所以地下線就帶咗張氈俾我哋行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着鞋套。各位朋友，如果嗰日係冇落雨嘅話，你哋有機會要着鞋套㗎。沙泉豆腐花真係好好味㗎，記住你食啊！喺玻璃橋上面影相，挨住埲玻璃，用電話由高角度上影，就係最靚㗎。最尾行返落嚟嘅時候，就會見到呢個瀑布㗎啦。